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Easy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今日咧就百忙之中都要抽空嚟同大家拍攝分享，因為咧都係覺得好抵，有啲嘢食。咁所以咧，就算幾忙都好啦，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睇下睇緊片嘅你哋會唔會有興趣？話說前幾日咧，我哋揸車行過啦，就見到呢間餐館門口咧好多人喎，咁啊多人，咁應該都有好嘢嚟到介紹㗎啦，係咪？即係如果唔係嗰點咁多人嚟到等位咧，咁跟住咧我就等啲人流散咗之後咧，咁我落車睇啦，咁啊見到門口呢張海報睇落都唔係咁特別啫，咁到底呢張海報係賣啲乜嘢咧？大家睇下熒光幕打出嚟，因為呢個名字係非常之長嘅，咁所以我都要對住我先至可以講到俾大家聽。咁呢張海報咧就係寫住龍蝦山胡椒鮑魚豬肚雞套餐，咁裏邊嘅內容咧就暫時唔睇住，就咁睇個價錢先。價錢咧震撼價係498。咁啊睇真啲，其實呢個套餐我哋之前都食過啦。咁價錢方面係平過而家睇緊呢個價喎。咁但係都點解都吸引到咁多人咧？當中應該有玄機啊！咁所以我哋就入嚟睇一睇啦。講到呢度，相信大家都知道我哋喺邊一間餐館度食嘢啦。冇錯，又係上品啊！位置就喺 Steeles and Silver Star Boulevard。咁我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仍然係好多人啦，人山人海啦。無論係外邊又好，裏邊好，都有人排隊。咁我真係周圍去睄下，到底有啲咩咁吸引咁多人啦？咁當時咧，啲侍應姐姐咧都忙到不得之了，我都揾唔到人問啦。咁我哋就自己揾食啦。咁啊睇下個最牆嗰度，即係個埲牆嗰度。咁啊發現咧有2張海報，咁其中一張咧嘅海報寫住呢一個餐咧，我哋之前都食過㗎啦。咁今日咧都繼續挑戰，但係嗰張海報隔離咧係乜嘢咧？全店啊88折優惠，因為佢哋4週年紀念啊，而當中咧有啲菜式咧都係優惠價㗎。現場環境咧真係非常之嘈吵啊！我嘗試大聲啲講啦，咁一陣間我哋翻到屋企剪片嘅時候咧，睇下可唔可以將嗰個音量減低，即係因為真係實在太嘈啦。咁好啦，咁我頭先講話前嗰幾日咧去睇見門口嗰度話好多人排隊，我有冇講話前嗰幾日咧？係當佢講咗啦。咁啊反正咧而家今日係星期一啦，6點幾未夠7點鐘啊，已經係坐滿晒啦，仲爭一張台喺我對面嗰張大台。咁但係聽聞咧，嗰張台都係訂咗位啦，已經。又話經濟差，點解咁犀利嘅？呢度成行成市都嚟食飯。好彩我今日嚟食就係又食啲咩咧？就係之前我哋叫過嘅皇帝蟹套餐，但係今日咧加料啊！咁所以咧影完俾大家睇一睇，而家我哋面前嗰啲蟹爪咧，之後咧我就唔講咁多啦，就要啟動啦。哇！好彩今日嚟咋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仲有佢嗰個特惠，仲有時限添啊！我係入到嚟睇清楚啲細節先見到，唔理啦，不如我哋開餐先講。哇！非常之正啊！見到咧佢係一個係蛋白蒸，一個就係粉絲蒸。呢一個而家鏡頭面前呢一個咧蛋白蒸應該係大爪，咁係 standard 咗嘅。因為頭先想叫阿姐姐轉第二個做法，佢話唔得㗎，因為呢個套餐係梗咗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大爪影完就影細爪粉絲。咁啊海鮮呢啲嘢咧，最緊要係新鮮嘅啫，同埋要趁熱啊。食完先慢慢講。食海鮮咧，其實都冇乜嘢可以講啊，總之佢新鮮咁就 OK 啦。咁加上今日咧，我哋食呢個皇帝蟹，佢本身嘅套餐咧，就係頭先講咗啦，大爪咧就係蛋白質，我都講漏咗要薑葱添啊。咁啊細爪咧蒜蓉，咁就變咗更加惹味。如果你問我中意邊款咧，我就覺得兩樣都中意。咁啊，梗係唔少得個金沙嚟到做個蟹身啦。咁啊，至於個蟹身除咗金沙之外咧，就可以揀薑葱啦。美極同埋避風塘我都唔敢肯定啦，就係總言之，你睇翻個海報上邊寫啦。咁另外咧，今日點解再嚟食呢個套餐？真係睇到不得了。其實如果大家心水清嘅話咧，都見過或者睇過，我哋之前咧都嚟上品食過呢個套餐嘅。咁今次嚟食咧，仲要加碼添啊！佢嗰張大海報咧係寫住加碼送啲咩咧？贈送乳鴿係3隻。好彩我哋今日嚟，點解咧？因為佢有行細字寫住，至到3月底啊，真係好彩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4月頭嚟食嘅話咧，咁啊真係 OK 嘅，不過冇咁抵嘅意思，即係話冇3隻乳鴿咯。咁所以如果你哋見到呢條片係想食嘅話，你快啲嚟咯！皇帝蟹震撼價套餐6磅嘅皇帝蟹，而呢個餐裏邊咧又包含咗有頭先所講嘅之外咧，即係大細爪啊個蟹身點做之外咧，佢仲有咕嚕肉同埋係豆苗嘅498蚊。
仲有送3隻乳鴿啦。點解今次驅使我又再嚟食咧？除咗底之外咧，就係、我哋喺舊年大概係10月啊11月左右啦，咁我哋就去咗日本玩啊嘛。我仲記得當時我哋喺日本咧就食過2次蟹嘅放題，咁如果冇記錯都應該係大概每個人好似18,000 yen 咁上緊啊，就90分鐘。今日食呢個蟹放題真係好過癮啊！而家我哋叫咗呢一隻擺喺台面呢咧，已經第3隻啦。咁其實呢個蟹放題唔係單止純粹食蟹㗎，仲可以叫埋啲壽司。咁但係我哋覺得我哋喜歡食蟹，咁所以咧就係主力食蟹。但係咁講喎，嗰啲皇帝蟹好食就好食啦，但係始終係冰鮮，點及得我哋用中菜嘅做法啦？咁所以今次見到有咁平，唔理啦，再放任下，再任性一次，唔理佢其他嗰啲咩餸菜，總之食到皇帝蟹我都覺得一定要嚟。我哋食咗咁耐咧，啲人流都係不斷，所以我都係要大聲啲講。咁呢一個皇帝蟹套餐嗰個蟹膏咧，又可以選2選1啦。咁一係就炒飯，一係就蒸蛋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選擇咗炒飯，因為之前喺度食嘅時候咧，都同大家分享過，佢呢度上品嘅炒飯咧係非常之好食嘅。不過對上一次咧就爭少少啦。咁睇下佢今次個效果如何？就咁睇佢個外形都 OK 嘅，即係都係粒粒分明。希望佢真係唔會話好濕好爛咯，因為我都係中意食啲粒粒分明嘅炒飯。又係啦，平時佢呢度嘅炒飯一樣咧，都係好多料，有啲帶子啊咁啦。夾落去 OK 喎，睇嚟都應該似係粒粒分明。今次得啊，保持翻佢一貫嘅水準，油潤粒粒分明。咁其實呢個炒飯咧，本身我哋都諗住即係拎走㗎，因為今日都食咗好多嘢啦。咁但係即係想話俾大家聽，佢個炒飯能唔能夠保持水準，係冇失望㗎，好食啊！今晚我哋食呢2隻乳鴿咧，雖然話有3隻，咁但係我哋都食咗2隻先，咁啊非常之好，正係骨香肉嫩。皮又脆，不過我嗰隻比較脆啲，可能佢 size 方面咧就比較細少少。至於老公嗰隻咧大少少咧，都依然係好 juicy，好好食啦。總言之就好滑啦啲肉。咁跟住我哋就食翻個炒飯，亦都頭先同大家分享咗啦。比起上次咧，真係進步咗好多，係我中意嘅食嘅炒飯。咁現場環境所見咧，除咗話係好多台咧都食我哋嗰個皇帝蟹套餐之外咧，都有食我哋上次食嗰個胡椒豬肚鮑魚雞。唔知嗰個先後次序啱唔啱啦？反正就食嗰個套餐咧，即係門口好大張海報連出嚟嗰個咧，因為嗰個咧都好抵食。雖然話比我哋上一次咧都係回翻去正價，咁但係如果你講緊498咁多嘢食咧，都係好抵嘅。加上而家佢哋4週年慶有800折全場，咁所以咧因為咁嘅原因，所以咁多客咯。講開佢哋全場800折有一個溫馨提示，咁頭先我就問阿姐姐啦，你做到幾耐啊？咁啊姐姐就話都唔係太清楚，應該都可能做到即係做多個零2個月啦。因為我見到個海報嗰度寫住咧係慶祝佢4週年之餘咧，仲係因為馬年嘅嚟臨啊嘛，咁所以大家都係嗰句啦。就早食早享受，至到幾時都唔知。如果你想知道詳細情況嘅話咧，就嚟到呢度問啦。咁亦都有再另一個溫馨提示，就係睇見佢個海報都有寫㗎啦。咁嗰啲特價菜品咧，就每台就只限叫2個，咁都好抵啊！因為裏邊咧有牛肋骨啊、金沙南瓜，仲有各樣各樣。睇翻我哋海報打出嚟咧，就會一清二楚啦。所有嘅特價咧，只係限於現金付款，咁同埋咧有啲嘅特價菜式啊或者套餐咧，都係按翻佢特價個價錢啦。咁如果所有有任何嘅疑問，睇下邊一樣嘢有冇800折啊，或者各樣嘅問題都好咧，嚟到嘅時候可以向呢度嘅店員查詢，又或者打電話嚟問都 OK 嘅。咁啊，希望你哋喜歡我哋今日嘅分享介紹啦。如果中意的話咧，就點讚留言，咁過嚟咧食佢哋嘅特價餐，呢個皇帝蟹真係令到我哋回味無窮。多謝你今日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